其實好多人都會講電動車唔係唔好，但係有個問題，唔夠叉電位，同埋叉得耐。咁其實 plug-in hybrid 係一個都幾好嘅解決方法嚟嘅。好多國家例如歐洲嗰啲地方都係有稅務減免嘅，咁但係香港暫時都冇。嗱，而家咧個日子就係法蘭克福車展嘅前夕嚟嘅。咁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，就當然去咗法蘭克福啦。咁去車展之前咧，咁我哋就參加咗一個試車活動嘅。今次咧就係 Benz 嘅試車活動啦，但係就比較特別，第一次嘅，淨係試 EQ Family 嘅車。我今次終於搞清楚啦。EQ Family 咧係分咗3 part 啦。EQ Boost 就係我哋而家香港都有嘅一啲 mild hybrid， 用48伏電嘅，咁佢哋就叫 EQ Boost。咁另外咧 EQ Power 就係有 plug-in hybrid 嘅 model。咁最後就係普通嘅 EQ 啦，就係純電嘅車啦，即係例如嗰部 EQC 啦，又或者啲用 fuel cell 都係行純電嘅車咧，就叫做 EQ 啦，就咁。咁今次咧其實都新出咗啲車款嘅，例如喺 EQ Power 入邊咧 A Class 房車、揭背車 ，B Class 都係全新嘅 EQ Power Family 嘅車款啦。咁另外仲有一部係 GLE 嘅 Plug-in Hybrid， 咁嗰部咧就 D 數嚟嘅，呢部車都幾勁嘅，因為佢嘅純電行程係超過100公里嘅，咁同埋佢 Plug-in 啊嘛，都真係幾環保嘅，咁 CO2 各樣嘢都係勁嘅，咁唔知有冇機會因為佢咧而令到香港嘅 D 數車翻山啦？咁我今日咧咁就除咗會睇下佢哋 Plug-in Hybrid 嘅一啲科技啦、各樣嘢啦。咁一陣都會喺法蘭克福試下佢哋啲車款嘅。咁除咗剛才講嗰幾部新車之外咧，舊款少少嘅 plug-in hybrid， 例如 C Class 啊、E Class 啊、S Class 啊、GLC 咧都有得試嘅。嗱，我而家身邊呢部咧係全新一代嘅 B Class 嚟嘅，不過呢部 B 仔咧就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今次 Benz EQ Power 入邊係多咗啲新 model， 包括一啲最細部嘅 compact car，A、B Class 都係有份嘅，所以呢部咧係 EQ Power Plug-in Hybrid 嘅 B Class 嚟嘅，叫做 B250E。咁其實 A、B 咧嗰套系統都係好接近，幾乎一樣嘅。重點就係點樣將一架咁細部嘅車加咗 plug-in hybrid 之後，又唔會影響到個車廂空間咧？咁佢嘅做法係咁嘅。首先見呢度咧係一副點3嘅 engine 啦，同 A28嗰副係一樣嘅。之後佢就將嗰個摩打同個波箱係融埋咗，做咗個新嘅波箱出嚟。呢個咧係8前速嘅 dual clutch 波箱，但係其實佢有第3個 clutch 嘅。咁嗰個 clutch 嘅作用咧就係攞嚟 connect 同 disconnect 個 engine 嘅，即係當架車唔需要用 engine 行，可以用純電行嘅時候咧，嗰個 clutch 就會甩開個 engine 噶啦。咁電池擺邊咧？電池就係擺咗喺呢度後座下邊，因為電池梗係擺低啲好噶啦，重心低啲。之後咧就將個油缸拱咗去尾箱嗰邊。咁當你整咗咁多嘢喺下邊之後咧，咁個排氣系統點咧？唔係好夠位走噶咯喎。佢又諗到個幾聰明嘅方法嘅，就係縮短咗成個排氣系統。所以而家咧嚟到呢度咧就係個 exhaust 噶啦。咁個 exhaust 就喺車底嘅，所以你見唔到死氣喉嘅車尾。咁樣做嘅方法咧，就唔會影響到本來已經唔係好大嘅車廂空間。咁至於呢個電池咧，就係有15點幾個 kilowatt hour 啦。咁如果計純電行嘅話咧，佢係可以行到70零公里嘅。咁用 NEDC 嘅計法啦。咁其實比起以往通常講緊 plug-in hybrid 係50公里嗰啲行程咧，都接近多咗一半㗎啦。咁我估啦，如果換算翻現實環境咧，
你打個折頭，可能都有50公里，應該咧都夠你返工放工用嘅。我依家係喺法蘭克福嘅市入邊啦，交通都幾繁忙嘅。咁我揸住呢部咧就係 GLC 嘅 Plug-in Hybrid 版嚟嘅。咁理論上咧，如果用 NEDC 嘅計法去計啦，佢大概可以行到50公里度嘅純電行程嘅。咁我而家睇翻個標版咧，佢話呢部車依家有嘅電量啦，大概都行到28公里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喺呢啲 city， 即係其實同香港係有啲類似啦，比較繁忙嘅市中心入邊咧，有純電動 mode 個感覺係都幾正。本身 GLC 都係一部都舒適啦、豪華啦，都唔嘈。其實本身車廂都幾靜嘅一部車嚟嘅。但係當我喺個咁嘅城市，成日開、成日停嘅時候咧，用純電去行，嗰個感覺係再 upgrade 咗個層次嘅。就算而家啲車都慳油啦，又有 engine start stop 啊，但係每一次你停熄咗，開車着翻熄下開下，嗰種感覺都係舒適性同豪華感係冇咁高嘅。我依家基本上係靜英英啦，話停就停，話喐就喐，個 engine 一路都唔使着嘅。同埋你嗰種波箱嘅轉換冇咗咧，對於長途駕駛啦或者長途塞車啦，個感覺係好嘅。咁基本上我就咁睇架車咧，同 GLC 冇乜大分別嘅。呢個係 facelift 咗嘅版本啦，咁呢啲 pack 啊都係新少少啦。咁但係個佈局咧都係 GLC 嚟嘅，外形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即係啲燈啊嗰啲。咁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個 screen 多咗個 EQ 個 mode 啦，咁入邊你就可以睇到一啲關於佢個 plug-in hybrid 嘅狀況啊，一啲資訊咁樣嘅，即係例如我而家係叉緊電啦，即係踩 brake 收油嘅時候佢會叉電啦，定係你發緊力啦，用個電動摩打，咁同埋都睇到個電量嘅。其實好多人都會講電動車唔係唔好，但係有個問題，唔夠叉電位，同埋叉得耐。咁我都認同嘅，即係香港你要住任何地方都揾到叉電位咧，就暫時都係唔 possible 嘅。即係只係某啲地區會比較多位，但係有啲例如你住到新界比較遠嘅地方咧，你要揾地方叉電都幾麻煩嘅。咁其實 plug-in hybrid 係一個都幾好嘅解決方法嚟嘅，有得叉咪叉咯，跟住你就用純電啦，慳翻好多油錢啦。咁揾唔到地方叉或者唔得閒去叉嘅話，咁咪照入油咯。佢依然有嗰套 hybrid system 喺度，都係慳油嘅。咁但係香港你知，唔知係啲政策落後定點樣啦？依家電動車就話基本可以減97,500啦，仲有一換一計劃。但係 plug-in hybrid 理論上都係幾環保噶嘛，即係若然你真係可以。我當你唔好多啊，一個禮拜可以叉滿1-2次啊，其實都慳咗唔少油，同埋令到嗰個排放咧係低咗好多嘅。好多國家例如歐洲嗰啲地方都係有稅務減免嘅，咁但係香港暫時都冇。咁因為你知啦 ，plug-in hybrid 之後，即係部車本身再多咗套系統，一定個價錢係會高啲嘅。若然你冇稅務減免呢樣嘢去吸引翻啲人去換咧，我就覺得好現實嘅，架車貴咗，未必會有太多人覺得有吸引力咯。我覺得呢個問題就唔喺車廠度嘅，喺政府度嘅。即係你學似歐洲地方有啲優惠俾翻啲車主，咁其實對於買車嘅人嚟講，一來價錢會接近翻少少基本嘅汽油車啦，二來佢真係有辦法可以用到純電模式行，或者用 hybrid 去行，慳到有錢之餘對環保係有幫助嘅。咁我覺得諗諗啦，政府唔好咁死板啦，大佬。